到此一遊。好早晨啊，嚟到呢個台灣嘅第4日啦。今日小琉球已經玩咗2日2夜啦。今日就第3日啦，咁就要離開呢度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大家幾推薦住呢間民宿，叫落雨啊。大概好似420啊，好似420蚊港紙1晚咁樣。係啊，我哋住2晚。不過有個唔好處喺呢個民宿就係聞唔到呢啲草泥馬嘅味，都幾臭下。不過朝頭早先聞到啊，夜晚就唔怕嘅。今日我哋11點要退房，咁就離開啦，出發去呢一個東港。我哋嚟返呢個城市啊，離開咗東港，離開咗琉球之後，係啦，我哋去到呢個搭呢個咩啊9127B 嘅公交，跟住再去到左營高鐵，再搭呢個捷運去到中央公園。中央公園啊！我哋搭咗幾多錢啊？港紙20蚊，翻嚟高雄呢一邊。咁就 check in 完之後就如無意外就今晚去呢個夜市咁啊！哇，咁快我哋嚟咗呢一個1015個頂呢！哇，敲錯人哋咪啦！我哋101，佢敲咗100。哇，個天花板咩料啊？咁樣先為大家進行一個 room tour 啊！首先入到門口有塊鏡，係簡單嘅衣帽間、夾萬啊、廁所，乾濕分離嘅。OK。跟住嚟到呢個床嘅部分就個綠色有少少尷尬咯，係除咗呢盞燈咯，唔知做乜鬼嘢，好似 disco 咁樣。推咗呢個 OK 掂。再嚟到呢個窗口嘅部分，哇咁邋遢嘅隻窗咩料啊？哇，好似啲雀屎唔知乜鬼嘢咁樣。景就冇乜㗎啦，都300幾蚊我記得。琴日我哋呢個400幾蚊大咁多。咁係我哋免費升級咗咯。咁啊係。出發啦！我哋依家，哇，得唔得？好大對門啊！呢個超大對門咯！啱先我哋入嚟 check in 嘅時候已經嚇親啦對門，睇下係咁高嘅對門，全職獵人嗰個試煉之門咁樣咯。咁我哋啱嚟到呢個六合夜市啦。六合夜市係專俾遊客嚟，咁所以你見到啲街道係比較乾淨啲啦，同埋佢有啲垃圾桶喺中間咁樣。陳記蚵仔煎啊，湯記水餃，唔知有冇食咧？今晚就話俾大家知。低消10粒，我呢度有塊牌嘅，係啦，60蚊咯就。豬肉韭黃水餃都好多人坐咗。係咯，變咗幾多人坐咗喺度，應該都幾好食，應該出名，應該唔會服。味道上嚟講咧就好一般啦，但係就主打一個字平。呢一個番鬼荔枝超好食。早晨啊各位，嚟到呢個台灣嘅第5日啦，我哋而家去食呢一個非常之有名嘅鴨肉和啊叫做。咁我哋嗌咗個鴨肉飯啦，跟住有個咩當歸嘅鴨肉片啦，跟住仲有個菜係芽菜、韭菜咁樣綜合嘅。3樣嘢就160蚊台幣，係啦，超抵超抵。但係佢個分量係的確係啲細嘅，40台幣，但係佢得3啖。咁但係你圍翻毫子10蚊啫喎，嗰碗嘢其實真係雖然個分量係細，但係佢其實個價錢係 OK 咯，即係 balance 嘅件事係。同埋個麵就麻麻地，麵線麻麻地，咁就個菜都正常發揮。即係冇話特別好食。如果大家過嚟想試過，就淨係試佢嘅鴨肉飯就可以啦。建國3路嗰度啊，大家得閒有機會可以過嚟試下食。我哋啱食咗個咩啊？咩巴布嘅呢個雪糕店啊，手工雪糕。係啊，咁就喺嗰個鴨肉和嘅後邊嗰條街嘅啫，其實好近。咁啊，見到個 Google Map 嗰度評分，見佢5星啊，冇差評過啊。老闆娘好人咯，即係有少少似檸檬車路嘅，但係你可以試味先咯。單球就60蚊咯，跟住我哋揀咗個雙球試2個味就85蚊。我哋又極推薦呢一個鐵觀音拿鐵，幾好味真係。係，同埋我覺得嗰個藍莓乳酪都好食。佢每個季節都有唔同嘅口味咯，暫時。好啦，話說呢一個胡椒餅咧冇開，跟住去到後邊呢一間咩七蓋茶咧，話間好出名嘅手搖都係冇開。而家準備去呢一個丹丹漢堡啊，聽聞又係一個好好食嘅一間鋪。中間我哋去咗玩呢個刮刮樂啊，順便等啲嘢食落下格啊嘛。我哋試咗幾款唔同嘅玩法，有贏有輸，最尾係打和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去咗呢個丹丹漢堡啦。佢好似就係麥當勞嘅快餐店咁樣咯。我哋嗌咗呢一個超長熱狗。佢話係用台灣嘅豬肉去整嘅喎。
繼續接住落嚟呢一個推薦丹丹漢堡嘅漢堡，最辣雞腿嘅 feel 啊！呢個，即刻試下先。哇！鐵盤大口點啊？喂，好似個麥當勞喎。竟然肉酸推唔係肉酸推薦都冇錯。明顯佢呢個雞腿係 juicy 有汁，咬落去係易咬嘅。我要試，我要試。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？我要試，我要試。呢一個就係 juicy 咯，好味啊！好味喎，個辣味好香。同埋個口感都好好喎。你 feel 到佢 juicy 喺入邊。juicy 啊！我覺得 M 記做唔到呢個效果，但澳門嘅 M 記做唔到呢個效果咯。因為佢有原味同辣味嘅，我哋就揀咗辣味。正，正。啖先。OK，我而家就食漢堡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下一個景點啦，呢個叫做博爾藝術咩文化區。基本上你揾親高雄嘅景點咧，就實有佢嘅出現嘅啦。同埋嗰邊有一隻好出名嘅，有3隻腳嘅嗰隻狗。No。咩5隻腳2隻手，2隻腳。OK。大港橋啊，聽聞佢係識得轉嘅呢條橋，會轉開，然之後讓啲船去行嘅。我哋嚟咗呢一個微熱山丘啊，紅茶加呢一個蘋果酥。咁啊，一入門口就即刻就問我哋幾多位啦，就免費招待，就揀個位咁啊，是但過嚟坐咪得噶啦。點啊？好足料啊！佢出邊個皮好香，入邊就係酸酸地淋嘅一個蘋果仁。佢一啖呢個紅茶加一啖呢個嘢食，就應該係非常之 OK 的。微熱山丘試完佢呢個鳳梨酥，唔係試完佢呢個蘋果酥，係鳳梨酥今日冇得試，但係個價錢就50蚊台幣一個，比我想象中貴少少嘅，因為我冇記錯啲手信店好似都係300零蚊台幣樓下就有10個裝，一盒10個咁樣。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依家要嘗試搭呢個叫咩啊？電車啊，係喎，輕軌嚟嘅喎。我哋嚟到呢個無腦鍋啦，正宗台灣嘅無腦鍋。但係佢大家睇啲餸先，有一碟豬啦，有碟海鮮啦，跟住有碟菜啦，跟住仲有4粒丸，計埋個鴛鴦鍋係幾多話？2042係537蚊葡紙嘅呢度。我記得上葡機嗰度食係差唔多成500蚊一個人都係要。爽啊！呢個味正啊！早晨啊，各位，嚟到呢一個唔記得第幾日啦已經。今日個目的係去呢一個旗津啊。咁我哋去旗津之前呢，就發現咗一間幾好食嘅呢個滷肉飯啊，都幾出名嘅。咁就喺我哋嘅民宿啦、旅館嘅後邊啦，就前金區。叫咩話？個名叫前金肉醋飯。前金肉醋飯冇錯，就係呢一間。教練，會咁啊，因為咧鋪頭入邊太多人排隊，冇位坐喺度食。係啦，所以我就翻咗嚟酒店呢邊外帶啊，肉絲肉醋飯，再加隻鴨蛋，魚鬆滷肉飯，再加隻滷蛋，2個加埋咁就係140蚊台幣，30零蚊2個飯喎，即係10幾蚊一個啫喎，仲要加咗蛋喎，我哋已經。由於天氣關係話會落雨啊，咁所以我哋決定唔去旗津啦。話咁快我哋已經買完嘢啦，1袋2袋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喺市場夜市啊，咁佢好近嘅啫，就喺嗰個新光3越隔離，咁就買完嘢鳩完咧，咁就轉個彎過條馬路，咁就係㗎啦。感覺呢一個好似比較細咯，呢一個夜市就因為佢係啦喺啲馬路側邊咯。咁其實人車一齊用緊呢一個道路，咁就有啲唔係咁安全嘅，其實有少少危險咯，因為啲車就咁樣嚟睇，就咁經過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呢，記得 CLS 啦！你哋嘅支持帶俾我出片嘅動力。